女人最緊要有自信，有自信自然會靚。其實幾開心嘅，開心有咩機會可以去試呢樣嘢咯。我覺得人係要追求完美噶嘛，追求完美點會覺得怕或者覺得唔好意思咧？我覺得係一個好天經地義嘅事嚟嘅，有邊個唔想好啫？我記得修身堂開頭嚟揾我嘅時候，我就講咩句説話，就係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。好似諗得好遠啦，係咪啊？但我其實諗翻其實都啱嘅，自己本身嘅嘢你都冇處理得好啲嘅話，點去做其他嘢？點去諗其他嘢啫？其實我覺得內在美係緊要，但係其實外在美如果有得比更加好，咁就唔使試啫。所以我心目中我覺得外在美都好重要㗎，所以有機會修身嘅話，我一定會試咯。你身體唔好，其實食幾多好嘅嘢都冇用嘅。其實首先我成日覺得人係應該要將自己身體調理得好啲。即正如如果冇健康嘅時候，你講開工我都未必去到咯。我一路以為中藥就係睇完西醫食完感冒藥之後咧，要清一清個奶，等自己唔好再發咧，咁先來睇中醫嘅。但係中醫唔係淨係咁樣用嘅。中醫可以幫你調理身體啦，除咗呢樣嘢之外，仲可以令到你皮膚啊好多方面都有幫助。咁好在而家好慶幸我試咗翻嚟，我覺得係真嘅咯。即係真係覺得自己好多嘢都舒咗，同埋係好咗之後，我其實幾慶幸我嗰時冇諗過，冇諗過呢個俾人笑我哋所以做啲好假嘅嘢就，所以我真係中意寧願係真正我係而家身形好咗先叫做人咯，我寧願唔好嘅時候嗰啲我真係寧願收埋自己咯，而家個我唔會咯，如果而家有機會嘅俾我再，我仲會肯㗎。想有完美身段，胸有成竹，修身堂產品幫到你。修身堂係我至健康至完美嘅選擇。